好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嚟到子華馬槍嘅時間啦。咁剛剛就跑完咗呢個叫做9場法活谷賽事啊，又同大家咧講一講呢個叫做咧賽後分析啊。咁順便咧同大家分享下我今日見到啲乜嘢啦。今日嚟講 IJC 賽事啊，我都覺得頗為一場叫做都好睇嘅賽事啊，叫做近排都，因為你見到啲咁硬淨騎師喺度嘅時候咧，你都好難講話唔得啦，係咪先啊？咁啊，我自己覺得係不錯嘅，今日嚟講啲賽事度。咁啊，當然佢欣賞價值咧就冇上季咁好睇啦，啲巴米高啊、上季胡椒軍曹嗰啲真係冇咁誇張，但係都起碼有個木鴨跑隻海船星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直接嚟講賽事啦。咁啊今日嚟講 A 跑道咧就比較平均少少。咁啊你會見到啦，前節馬得，後上馬得。咁大體上咧今日有得冚，因為個地比較慢啲，咪變相有得冚咯，係咪先？最緊要睇步速而定啦。你而家尾場嗰場21,800，一遇個慢披繩咪前邊啲馬翻晒嚟咯，追唔到嘅後邊都。咁所以都係披繩而定啦，同埋咧稍為如果平均少少中等步速咧就有得冚上嚟咁樣咯。咁啊好啦，第一場賽事講起啦，5班1650。咁呢場賽事我覺得可以跟進嘅話就係嗰隻龍佑新啦，受嗰隻幸運福星影響咗，墮咗落去咁啊衝翻上嚟，咁啊其實都有啲輸得冤枉呢匹馬，咁相信好多人都 mark 住佢，睇下下次啲飛數點樣啦。另外武林至尊就唔喺欄入邊跑㗎啦，呢啲馬都你唔好搞笑啦，田太好似好積極咁樣係嘛，但係嘥氣嘅呢啲馬都，其實個跑法就唔係咁樣跑嘅時候，你就夾硬要咁樣掹上去咧，冇意思，寧願早少少掟出去衝咧，啱佢多啲嘢。其實上場賽事咪衝得幾好，開晒步咁啊，反而入邊咧展步咪比較差啲。另外其他馬就睇形勢啦。第二場賽事係5班1200，咁呢場賽事係比較咧離前置啲㗎啦，你會見到都黑穩全勝啊，真係自贏拉速啦，好似富裕君子咁樣，真係拉速真係拉速，只係講句。咁另外就魅力星啊嗰啲馬臨場落少少飛啦，咁啊搏咗個 pace 翻嚟啦，咁啊同佢焦點影相嘅啫。但係留意下第3名、第2名嘅馬，其實都係一排個終點咁滯嘅，都係兩個馬位。都係輸俾佢哋頭運傳承，大概2個馬位鬆啲到嘅啫。咁啊一匹馬咁樣啦。咁大體上你見到佢得120幾、130磅，證明咗都係啲30零分嘅馬居多啦。稍為失望啲就可能電信驕陽咯。縱使孭到重磅咧都唔咁差，嗰個大佬一滴都冇喎，個位又冇乜問題。其實我都即係可以早啲移出去發力嗰啲咁啊。第三場啦，4班1650，咁呢場賽事啊真係咧。拱晒落嗰啲咩翠怡威威啊、林寶精神度啊，結果啊齊領嘢係嘛？最失望翠怡威，其實翠怡威呢匹馬大家真係不要高估，縱使雙英雄後尾都贏咗係嘛？咁你一再都見到呢匹馬其實真係能力咧，真係唔夠強，我覺得都咁啊。另外啦，咁就你會見到啦，呢場賽事跑得最好嘅話，當然就係好實力啦，爆完啦。下次上翻去咧，你又要小心啲。卓越旋風就失咗個機會咧，如果唔係咁穩位，應該卓越旋風贏。另外晉升就真情就試咗有啲嘢咁睇下咁樣，但係你睇下其實第3名咧其實都係爭嘅一堆馬，不過最緊要瑞奇威風真係臨場脾氣真係有啲問題，大家留意下行沙圈啦，縱使落到56蚊都好啦，唔係好值咯。咁有型又擺喺前邊走個子帶咁啊奇怪啲。第4場啦，咁啊4班1000啊，呢場賽事啊擺到寶寶臨場你見到佢冇乜飛嘅，咁我貼咗佢都。定啦，結果哇咁樣殺咗隻凝聚美麗啊！咁當然啦，凝聚美麗啊，臨尾落翻啲飛啊，咁啊添開心就賺咗個跑法掟出去衝啦。其實呢啲1000米其實都係咁樣噶啦，跑形勢嘅啫嘛。有堆馬就麻麻地嘅，精算亦然咁。你見到咁耐有啲隔咗一段時間都冇出賽咁樣，有啲奇怪。其實嗰次咧其實都叫做好勉強攞翻嚟個上名都。咁另外凌風傲雪就冇咗種飛就玩完啦，或者加啲配備又唔適應。精益大師就唔係嗰隻精益大師，咁所以整體嚟講。都幾渣啊！你草賽事都咁，所以變相最好方咪有啲凝聚美麗啊、天開心啊、品德寶寶啊啲咪翻嚟咯。咁反而超強60就臨尾啲飛褪翻上去，咁你知咩事啦咁樣咯。第5場啦，咁啊4班1650，咁啊呢場賽事嚟講就。都係啦，擺前面嘅馬都幾着數嘅，你見到都咁啊，雙英雄啊、長勝將軍啊、仗義啊，咁全部都喺嗰度噶啦。咁之後已經甩開咗，已經係標誌兩子。其實標誌兩子真係俾五棚子一啲蹉跎呢匹馬嘅。咁啊，撚來撚去揾布文啊撚，我唔知撚到幾時有賠率係嘛？放頭都咁死嘅快步速都係咪先？咁啊撚到隻馬都好似都謝謝地咁樣，咁啊嘥晒嘅機會啊五棚子都。咁另外隻九九維尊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，嗰個維尊就咧原來。流咗鼻血啊！咁啊唔怪之領晒嘢啦，又係搞到咁辛苦，好放喺3班，打到落4班流鼻血咯，唔怪之真係見佢唔追咁樣啦。咁啊呢啲馬暫時就跟唔到住啦。咁另外掌聲一滴飛都冇啊！你只要食蕉都多㗎啦，唔知冇理由呢隻馬上次衝得咁近，一滴飛都冇。你等翻潘明輝啦，10倍8倍又喐手咁樣嘅。
第6場咁啊4班千二，咁啊3強就再次證明咗原來嗰組真係勁啦，諗住最初諗垃圾嚟嘅，團結精靈到佢啦，已經都咁啊，其實都係贏嗰啲東華欣賞同前度喎，咁啊其實咁上嚟都幾好勢，咁有時候就係咁樣咯，係咪先？你覺得弱組搞下原來變咗強組，都減死嘅係咪先？咁啊，另外當家精彩臨呢啲飛就同你講個叮叮㗎啦，不過落翻33蚊係咪先？但係夾晚啲飛太冷咧，咁呢隻就臨場落翻啲飛嘅，你會見到都有同跑唔同喎，又 keep 住咧冇飛贏我，咁啊臨場落翻啲飛又得啊，我照夠貼佢唔得啦，始終上場贏佢馬啊嘛，咁結果咧就俾人一衝就移過啦，係嘛？另外富心星都太耐冇跑啦，咁啊都唔值得咁熱嘅，坦白講句。咁啊呢場賽事啊，睇下下次會點啦。賢者威風啊攞埋去又真係比較有趣。今日麥道朗嘅全日嘅走位都係一劈屎啊！講話真係都唔知搞乜。另外第7場嘅賽事啦，咁啊3班1650都係實力馬者勝啊！你見到頭3隻馬都係啲咧賽前大家會揀嘅馬，都冇乜特別多講。咁啊，富國兄嚟諗住有冇啲驚喜咧？啊，原來臨尾親臨尾嗰步咯，其實都跑得幾好噶啦，都可能能力就咁上下啦。咁另外暴風之子咧，其實呢匹馬咪真係一定要放嘅咧，係咪先？你見啦，麥道朗嗰啲跑法咧，就係嗰啲賢者威風嘅跑法，又係冇跑過咁滯嘅，即係成件事都係亂嚟嘅，真係都真係幾激氣啲跑法都。咁當然佢臨尾都冇乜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大家都咩啦？下次揾翻奧爾文約翻少少組別咧，3班650，我覺得呢匹馬有得揼嘅，呢匹暴風之子，下次可以留意咯。嚟到第8場啦，咁啊3班千二，咁呢場賽事啊啲榜底馬就會比較好少少啦。三軍勇將啊，飛輪霸咁樣，跟住飛龍在天嘅咁樣，因為一堆馬失鬼咗，你天星呢其實冇跑過啦，你會見到都甚至加落佢都好啦，不能作準嘅我覺得都。咁啊，縱使你見到海船星贏，下次我就唔追呢啲馬，即係可能真係贏咗個騎師咯，係咪先？咁啊可以後上鏟上嚟，因為一堆馬失啊嘛，咪顯得佢好似都幾勁咁樣咯。三軍勇將恰如其分啦，之後就係 pace 咁樣。咁另外就我諗即係跑盡晒嘅話，可能真係嗰隻叫做飛輪霸咯。咁啊，臨尾啲飛又袋，乜都齊咁滯嘅啦。都其實個位都幾靚仔嘅。不過縱使你會見到唔係喎，海船星又追，三軍勇將又追咁樣，但係你見到飛龍在天其實得搞翻喺前邊，都係輸一個嚟馬位啫嘛。咁唔係話全部冚咗俾 Jack 嗰啲嚟咁樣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飛輪霸咧，可能真係差唔多。其實留意下呢匹馬，其實佢串名都試過，咁啊，下次熱門你嘅時候，你再追嘅時候，可能都係要小心啲。即係我對呢啲串名馬其實咧好有戒心，你唔知幾時串，都幾擔心。第9場啦，咁啊2班1800啊，呢場賽事就超級慢步速，咁啊前邊馬最有着數啦。咁當然一定會乜喺度競速威龍啦，因為慢步速追得勁啊嘛。但係就愛心神駒我貼咗佢嘅，我亦都買咗佢臨場，俾隻競速威龍封一封嘅位啊，真係失晒，跟住蔡明志就收啦。唉，真係唔夠硬淨就唔夠硬淨。如果俾入潘明輝過去，真係死咗眼出嚟嘅應該都，咁應該會衝得近啲。你話上名上唔到名我都覺得問，因為披繩太慢，但係應該可以再衝得近啲咯，都會啊嘛。呢個愛心神駒我覺得form幾好嘅呢匹馬都，咁睇下馬房嚟緊部署會跑邊啲路程啦，翻沙田長直路撻啦，定係點樣咧？我會繼續孖住呢匹馬，縱使上季話都唔錯啦，幾邊咁樣，但係呢匹愛心神駒我都覺得唔錯嘅都。咁啊今日嚟講咧，大體上咧都係冇唔多跟進馬，我揀咗都係3匹度嘅啫。第一場咧嗰隻龍佑新啦，你大家都要留意住噶啦，咁呢啲馬隨時都嚟㗎啦，我相信都。咁啊另外就揀咗嗰場咧，真係怪怪地嘅。第6場嗰隻啊，8號仔賢者威風，咁樣落大飛12檔都係嘛，咁啊落到19倍，其實呢啲馬我諗相信有能力先咁落嘅。其實賢者威風咧一出啊已經其實都跑得都唔錯，把嚟2啊，咁呢啲馬我相信今季都有交代啦，咁圈起佢先。另外第9場嗰隻咧12號愛心神駒，呢3匹馬我會今日 mark 低佢先，都係分別啲蝕咗啲形勢啊，又俾人阻啊，跟住又成啊咁樣，支支左左啊咁樣。咁所以呢3匹馬咧就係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咁樣嘅。咁啊大體上今日嚟講都係睇騎師跑啦，都係獻技啦，都跑到。